喺山鄉影柏灣門呢一間細別墅值得你嚟睇啦！如果你關注細別墅嘅話，呢一間就係單邊位嘅第二間，而且嚟講望出去呢個景觀視野咧，位置係特別靚嘅。呢款別墅嘅話咧，正常就係要自己重新裝修嘅。咁啊，佢個花園咧係夠大嘅，你睇下我哋呢個前花園呢度咧係咪比較闊啊？咁我哋到時搭埋一個棚移咗出去咧，裝修起嚟就比較靚嘅。咁大家最關注嘅就係呢個側花園啦，唔係所有嘅4分1別墅都可以做長者房嘅話，但係佢呢個側花園咧去到咗2.2米嘅闊度嘅，所以嘅話咧做埋長者房、衞生間同埋咧廚房都係 OK 嘅。再入嚟睇翻我哋呢一個1樓嘅大廳情況啦。1樓大廳咧，我哋如果到時候重新裝修嘅話咧，依家新款嘅別墅呢度咧，全部都會突咗佢整一個推拉窗出去出邊，可以做飲茶嘅地方。呢邊咧呢埲牆咧要打咗佢，移出嚟到呢個位置咧，就去到咗4.6米嘅闊度啦。咁我哋依家睇到嘅廚房呢個空間咧，我哋全部到時候將呢埲牆全部都突晒佢，移出去咧，廚房同埋洗手間都可以整喺出邊，再整埋1樓做埋一個長者房。咁樣呢款別墅就麻雀雖小，5技齊全啦。我哋睇下2樓嘅情況先。2樓2間房同埋一個洗手間，3樓嘅話咧就係一個主人房個套間嚟噶啦。咁樣呢度個別墅嘅話，最主要我哋係睇位置嘅。呢間別墅點解推薦呢？就係呢邊望出去嘅景觀視野咧係比較靚嘅，亦屬於係比較稀缺嘅。佢唔係中間位嗰啲樓望樓嘅別墅，所以嘅話呢款別墅嘅話，你大方過嚟睇啦。澳門業主冇欠款嘅，不過咧呢啲別墅咧，如果我哋重新買翻嚟嘅話咧，里里外外要全部重新裝修嘅。咁大方咧都有10幾個客裝修好啦，所以嘅話咧亦都比較有經驗點樣去裝修呢一款別墅嘅。如果話你喺山鄉嗰度睇緊別墅，又想點樣裝修會比較靚，喺細節上邊要注意啲咩咧？歡迎你嚟連接大方山鄉細別墅嘅話，關注大方為你提供更多別墅資訊。